女人千祈唔係飲太多呢個湯，好驚你氣血嚟得太快啦，出街連埋化妝品都慳埋。下邊嘅詳細做法，你記得點讚收藏起身啦。嚟，我哋睇下呢啖湯嘅主要食材先。首先係補脾又補氣嘅黃芪，對我哋身體入邊紅色液體特別友好嘅紅參同埋氣滑紅棗。驚燥熱醒火嘅，仲可以準備一啲麥冬、一匙羹紅糖調味。重點係呢個對女士特別友好嘅當歸，因為91歲嘅老教授同我講，女人只要將當歸搭配得好啊，60歲出街都唔顯老。特別有啲乜血乜氣唔係幾夠嘅女性朋友，咁今日呢個女人湯呢，記得點個小紅心收埋佢啦。所有食材冚唪唥掉入個砂煲度，再加入適量嘅濃酸生前，冚蓋大火煮滾之後呢，再轉細火慢煲佢20分鐘，然之後加入2隻煮熟嘅土雞蛋，用牙籤搓起7769個窿，再冚翻個蓋，繼續煲佢10分鐘，咁就 OK 噶啦。一個星期煲翻2-3次，就連你個荷包都慳翻唔少，尤其晚上瞓覺前飲，效果特別好噶。老婆，女人湯煲好啦。好，嚟啦。你知唔知女人湯？歡迎評論區分享你嘅見解。